我明。我諗住幫你出翻啖氣，激下啲怪物咋？你睇真㗎？我想俾多個機會自己。佢意思即係我意思咯。哦，而家想玩喺嗰度跌低，喺嗰度爬翻起身嗰科係嘛？你哋知唔知呢個世界最唔公平嘅係咩啊？我淨係知道最公平係時間啫。錯，最唔公平嘅就係時間啦！你要真正做嘢，嘥好多粒鐘㗎，旁門左道，求其是但，1分鐘都唔使。所以殺人放火就金腰帶，修橋整路就冇屍骸。嗱，全香港嘅保險界都知道我係戇居之霸㗎啦！我用1/3嘅時間嚟做足所有文件功夫，再用1/3嘅時間跟貼所有 after sale service， 揾錢時間剩翻咁多啫。減埋人生4大要事：食飯、瞓覺、屙屎、搏嘢。而家剩翻咁多咋？仲有做咗咁多年積落嚟嗰啲客咧，驚班友仔有咩事唔識嚟揾我啊？阿甲，傷風我要睇睇，阿月打支我要見見，阿炳屙屎唔出我要送金油條啊！剩翻落嚟揾錢嘅時間就得翻咁多咋？所有入保險行嘅人啊，都係未學保險先學揾錢㗎。你哋跟我得個做字㗎噃，冇發達㗎喎。我唔正常啫，你又跟我唔正常？你哋兩個諗清楚啦，諗清楚先至聽日翻嚟見我啊！